好，歡迎再一次嚟到 Friday 系列啦！今日咧，我哋就嚟到 KC Ivy 進行呢個訪問啦。係，Hello 同學仔，請問你點樣稱呼咧？我叫 Forest。咁你介唔介意透露下你依家喺 KC Ivy 讀緊邊一科咧？我讀緊應用營養學。哇，應用營養學咁應該係一科幾深嘅學科嚟。好複雜係。好複雜，咁你係讀 High Diploma 嘅？係啊。High Diploma，咁你介唔介意透露下你 GPA 大概個 range 係幾多2.5以上係。哇，其實2.5以上都已經係好難，因為你讀緊嘅算係醫科，即係所有嘅名詞都係好英文嘅。都係專有名詞嚟啦。當初揀呢一科會唔會話係有啲咩原因，即係有啲咩人或者事係影響到你去揀呢一科？當初係俾我女朋友影響到我嘅。好 romantic。嗰陣時候我見到呢一科嘅出路都好多，真係可以做食物安全啊、食環署啊，同埋即係營養師嗰方面都得，所以我哋揀呢科咯係。兩位想問點樣稱呼你哋咧？可以？係我叫 Lucas 啊，你咧？叫 Ken 啊。阿 Ken 同埋 Lucas 咁樣，咁會唔會介意透露下你哋依家係讀緊邊一科咧 Health and Life Science 係咯。都係 High Diploma 嚟嘅。係啊。哦好，因為我係喺呢度。反貼啊 ，sorry。話有啲乜嘢人或者事令到你哋係讀呢一科？即係當初啱啱有個人分享話係因為女朋友嘅影響。出路好啲啊。出路會好啲。係啊。Hello 你好，可以點樣稱呼你咧？我叫 Kelly 啊。Kelly 你好啊，想問介唔介意透露下你而家係讀邊一科咧？我而家讀緊營養學 nutrition 嘅 High Diploma。Yes。哇，咁你係 Year 1定係 Year 2咧 Year 2。哇，相當辛苦，感覺上。介唔介意透露一下你職嘅 GPA 大概個 range 係？我冇啊，2咯。即係有冇啲咩契機，有冇啲咩人或者事令到你當初會揀呢一科嚟讀？冇啊，係因為我覺得佢好近咯，所以我先亂咁揀。但係入到去就會發現咗讀嘅嘢同想像中係好大出入。我介唔介意講下點樣稱呼你咧？可以叫哪吒。哪吒係真係最近上映嗰個哪吒。你可以係。好，哪吒你好，咁介唔介意透露下你係讀邊一科嘅咧？依家讀緊 VTC 嘅健康及生命科學，即係 Health and Life Science 嘅基礎文憑。係啊。係當初有冇啲咩人或者事令到你去揀呢一科？企人咯，因為我到時係想去讀醫管局嘅nursing科，所以我要，因為本身我 DSE 就 pass 唔到，我 fail 咗數學，咁我就想讀翻嘅飯啲，咁就攞翻啲成績嘅，就去醫管局度報翻 nursing 課程。隨 B。隨 B。隨 B。阿成啊。阿成，咁阿成同隨 B，想問你哋依家係讀咩科咧？我而家讀緊飯碟嘅 Life and Health Science。Life and Health Science。係我哋兩個同學嚟嘅，我哋兩個。有冇啲咩人或者事令到你當初會揀呢？冇啊，純粹考 DSE 考呢一科，我就揀咗一科睇落會比較容易讀嘅科嚟讀啊。咁。我嘅話就係因為我想做護士啦，咁我都知道 Ivy 有呢啲相關嘅學科啦。咁然之後咧，我就係咯，就選擇咗去報 Ivy 啦。喺呢2年裏面，有冇話可能實習啊，又或者係有冇啲嘢係令到你覺得你有一個好大嘅進步，或者係好困難咁樣？喺一間癌症中心嗰度實習嗰陣時候啦，係都有好多面對唔同嘅病人，即係都要解答翻佢哋嘅問題啊！即係佢哋每一個嘅身體，跟住要俾翻一個營養嘅，即係嗰啲建議俾佢哋咯，係。哇！突然間覺得你做呢一件事係好有意義，但係你實習係有 allowance 定係？冇嘅。最大嘅幫助就係了解到人體即係每一個部分需要啲咩營養素，同埋點樣可以幫助到唔同嘅人咯，係。去形容你日常嘅學習，你會用邊3個形容詞？即係例如好無奈，或者係好有挑戰性，或者係攰到爆。呢一科都算係應該有好多醫學嘅名詞要背啊，會唔會覺得好難啊？呢樣會啊，有啲後悔啊。有啲後悔。裏面你覺得最大嘅幫助係乜嘢？班 friend 咯，佢哋咯。哦。少咗個班。識到班志同道合嘅朋友。係啊，一齊後悔咯，佢哋話。即係臭味相投，再加志同道合。冇錯啊。話困難，你有冇啲咩困難啊？呢一年？有啊。例如。不停 repeat 咯，要。衰咗係一科3次，然之後交咗3000蚊一科，9000蚊先至合格咯嗰科。我哋應該勁過你班 friend。
我哋應該唔止9000蚊㗎。我哋應該唔止9000蚊。去形容一下你哋日常嘅學習。唔中意溫考試嘅。開心同痛苦兼備咯。係用一個形容詞去形容你依家嘅日常學習，你會揀咩形容詞？即係煩，好煩，因為好多嘢要記。係同埋悶咯。哦，悶啊，已經開始。會唔會覺得呢個課程對於你嚟講最大嘅幫助係？最大嘅幫助就可能識到 friend，大家都咁差嘅話就可以一齊玩咯。裏面有冇實習嗰啲？有啊有啊。實習裏面會唔會遇到一啲咩好大嘅？冇啊，實習好好玩，超簡單。咁有 allowance 嘅？冇，有嘅有少少啦，但係得唔多少少。哦，即係好玩嘅實習，有冇少少例子可以透露一下？去會展啦，去會展做都唔係叫泡泡太嘅，即係做宣傳咯，跟住就可能識到一啲客人啊，佢諮詢我哋嘅一啲問題啊，你可以學到點樣同佢哋溝通。哦，最幫助到你嘅嘢係？我覺得英文學咯，係，因為始終我英文唔係話好叻，咁但係即係可能我咁啱遇到教我英文個 Miss 咧，真係好好嘅，佢係真係可以喺咁短時間教得我好多可以日常用到嘅英語嘅語文能力嗰啲組句能力咁樣 speaking 咁樣，佢教得好快，呢個就係學得好快。我都同人講，我啲英文係喺 Ivy 嘅時候學。你係咪都係一個禮拜有4堂英文，每堂3個鐘？哦，依家呢個成係。但如果用1至3個形容詞去形容你依家嘅學習狀態，你會係用啲咩形容詞咧？輕鬆，係咪咁講？輕鬆，咁開心。冇，我想即係你飯碟，你可能未去到 high 碟咁辛苦啊嘛。咁 high 碟就同飯碟一定係兩樣嘢嚟㗎啦。咁而家我哋好似都係過翻平時中學咁樣讀下書咁樣一齊玩下，體育堂有啲 group 啊嗰啲嘢玩下咁樣，係啦，都幾開心喺度。你體育堂記得係嗰張證係可以申請康文署下嗰個，有申請記得去申請啊！千祈唔好蝕俾佢。可以令到我知道可能人體啊，關於細胞嘅嘢啦，或者知道更加多化學嘅嘢咯。咁我嘅話，我都係大概係呢啲啦。最主要都係想讀 bio 咯，係因為中學讀唔到，咁彌補翻個遺憾啊。哦，會有一個好大嘅挑戰，即係例如可能要讀好多專有名詞啊咁樣。有啊，就係之前我嘅中學係用中文讀噶啦，中文讀 bio 嘅，咁而家轉過嚟英文讀，好似全部題目都睇得明，但係唔識點答咯。都係啦，最主要都係英文單詞啊，都係我自己。雖然冇讀過 bio 啊，但係我自己可能都會睇下相關嘅嘢咯，即係相關 IG 可能見到睇下咯。呢3個形容詞嚟形容你哋依家嘅學習嘅狀態，你會點樣形容？開心嘅唔係因為讀咗呢一科，而係因為讀呢一科嘅人咯，因為遇到一班志同道合嘅 friend。算唔算係臭味相投添？算，一定係。咁你咧？我都係開心啦，開心為主啦。即係最主要都係因為識到大家。你覺得你畢咗業之後，你係會繼續選擇升學啊，定係會直接出嚟做嘢？會繼續升學嘅係。有冇話係邊一方面嘅學科或者邊一間學校你會想？揀食品科技同營養係。咁即係話你有機會可能你銜接咗上去之後，你可能都係繼續做食品科技及營養呢一方面嘅職業嘅。冇錯係嘅。假設咧，如果你哋可以 restudy 成功咗之後啦，咁你哋係會選擇升學定係直接出嚟做嘢？未知啊，暫時都。我假設啦，如果你真係就業啦，你係咪會揾翻呢一方面嘅職業去做？會啊。希望唔好有醫療事故咯。咁你咧？都會做啲運動恢復嗰啲喎。即係你係想做嗰啲職業治療啊嗰方面嘅？有運動啊 OK 嘅，但係醫療就係咯，真係費事累死人啊！有學會或者學弟嚟到都係讀呢一科，你有啲咩 advice 俾佢哋咧？快啲走！快啲走！冇咁簡單咯，唔好睇個名，真係唔好睇個名。因為真係好多英文。因為真係太多專有名詞嘅。即係人體206筋骨頭都要背晒，係咪？又唔使背，而家唔使背晒咯。有，但係要知。中學有生物底嘅化學底。我會好啲。好啲啊！我要搞清楚係讀啲咩先好入嚟咯，我覺得。
同埋你有錢咯，有錢要咩 better repeat 啊？冇錯，又 OK 係啊。你畢咗業之後，你會想選擇繼續升學啊，定係會直接出嚟做嘢咧？我唔會再揀呢條路咯。哦，咁會唔會方便透露一下？你可能會係想我係想出去再讀美容嘅，係啦、只不過係因為覺得美容同營養係有得掛鈎嘅，咁就去學多一樣嘢咁樣咯。哦，即係可以調理下身體之餘，然之後你個樣仲可以更加靚。係啦，即係純粹雙管齊係想學下嘢，但係冇諗過係咁難嘅時候，咁就比較辛苦咯。好，咁有冇啲咩？即係我假設如果有人想入呢一科，你有冇啲咩忠告啊，或者有冇啲咩 advice 去俾佢哋咧？肯讀就得噶啦，肯讀就會合格噶啦。我假設咧，你可能泛 diploma 畢業之後咧，咁你係會想即係繼續去升學啊，定係直接出嚟做嘢？繼續升學，就係同你啱啱講嘅職業導向相關嘅學科。係啦，都係。好啦，學底或者學會想入嚟呢科，你有冇啲咩 advice 可以俾佢哋，或者忠告？或者 attendance 好緊要啊！呢樣嘢真係唔好爆 attendance 啊！係啊，唔好計到盡啊！計到盡好辛苦啊！你一計到盡，你預唔到時間，自己可能遲到咁就冇。你哋基礎文憑係80啊嘛，好似係80係每一科都要80。係每一科都要80。畢咗業之後咧，你係會想直接繼續升學啊，定係會直接出嚟做嘢咧？我應該會選擇繼續升學嘅。我都係會選擇繼續升學嘅。咁係都係會同呢一科相關嘅。係啊。假設升完學之後，咁你係諗住大概係做乜嘢方面嘅工作咧？可能做護理方面咯，都係 nursing 嗰邊。係咯，我就想做護士咯，係。嘅忠告或者有冇啲咩 advice 係俾你之後嘅師弟師妹咧？讀好啲英文，專心上堂，走少啲堂。係冇錯，唔好走堂。走堂嘅話，你應該1分都攞唔到啊！咁我不如問下 KC Ivy 嘅嘢啊！嗱，咁我哋 Ivy 即係 VTC 下有9間 Ivy 咧，你覺得 KC Ivy 最出名嗰科係邊一科？最出名就係你讀嗰科？冇錯。哇，勁喎！你覺得 KC Ivy 仲有冇啲乜嘢特色係人哋 Ivy 冇嘅？要講嘅話，我就係覺得呢間 Ivy 有啲似中學啦，係。因為細啊，係咪？冇錯係。佢係9間裏面最細，係有9間 Ivy 喎。咁你覺得 KC Ivy 最特色嗰一科係，或者最出名嘅學科係？應該都係你。應該係咯，應該呢科。即係都係屬於 healthcare 嘅學係啊科。，都好多人要。特登就係為咗 healthcare 而過嚟讀。我可能俾個名服咗啫，應該。香港嘅醫療市場都缺人噶嘛。都係嘅。係同普通學校差唔多。算唔算係麻雀雖小五臟俱全？都算係嘅，都算咩都有。哦。學校嚟講，佢算齊嘅。KC Ivy 最出名係邊科？最出名嘅科讀醫咯，我哋都係讀健康為主咯。KC Ivy 有冇啲乜嘢係百佳 Ivy 係冇？即係有啲咩超級嘅特點？除咗科目之外，我哋可以煮嘢食，真係學營養煮嘢食咯。哦咁你其他學校係讀工程啊，讀設計噶嘛，咁未必真係可以煮嘢食噶嘛。除咗薄扶林嗰間之外 KC Ivy 都係醫管保就健嗰啲係總言之 life and 係啦即係 health 都係 and 嗰方面 life science 嘅學科就係啦，係啦。得 KC Ivy 最出名嘅學科係乜嘢？飯碟定係蟹碟啊？飯碟同蟹碟都可以。應該就係我哋依家讀緊嗰科啦。OK。因為都分咗好多班，以我所知。咁問個問題，我想問 Angie 喺 KC Ivy 嘅地位係？哇，咁問啊！係會唔會話可能青衣嗰邊會多學科啲？即係其實都係有 Angie 嘅人喺度。係青衣大間啲咯。除咗學科之外啦，咁 KC Ivy 你覺得佢有冇啲咩特色嘅嘢係其他8間 Ivy 係冇？特色應該係 lift 咯，跳樓機。Baby woman 的感情好像跳樓機。又上 lift 嘅時候。咁恐怖。係。你講大 lift 定係細？我哋淨係得一部 lift。得一部 lift。都係，你都係呢個感覺。係啊，對啲殘疾人士十分之唔友好。對上個禮拜我隻腳骨折，咁就對我十分之唔友好咯。我喺呢間 Ivy 讀嘅時候，嗰時拗柴。係咪都覺得？都，但係嗰時冇你哋講到咁恐怖啊！部 lift。就係我哋 Ivy 明明有5樓，但係點解部 lift 淨係上到4樓？
都市傳說係咪？我都唔肯定啊呢樣嘢。有同學你做邊一科我讀㗎？ engine 嘅周知琪咯，我要收工啊！你嘅專業素養咧？我有專業，但我更愛自由。我決定我哋要收工啦。訪問都差唔多啦。咁大家咧，如果對於學科又或者係你對於你嘅導向有啲咩分享嘅話，都可以分享落去我哋嘅 info box 啦。如果中意呢一系列嘅影片嘅話，記得你需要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仲有唔好唔記得一定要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我要 Angie 人才，有冇人係讀 Angie？有冇人係讀 Angie？我需要有人係讀 Angie。我覺得呢個香港係一個好有愛嘅地方。 Tell me